家點㗎？錄緊。上咗去。你自己兜大圈嘞喎。係嗰啲白痴電話。有咁大兜咁大喎？佢一嘢炒埋嚟㗎喎。慢慢咯，避開佢咯。其實一見到我咁點有走啊，大佬。你嗰邊上啦，你呢邊上咁。你記住慢慢衝咯喎，有咩事打晒停車咯喎，知唔知？入咗波先，剪低幾多紙？剪低幾多紙先？剪幾多紙？剔上去一波，一上去啊！剔上一波㗎啦，咁咪一波一波㗎啦，踩落去就2、3、4，你揾翻空波出嚟先啦，你揾翻個空波出嚟先啦。死火！死火撳邊個掣啊？死！呢個紅盒。拉力你要咩㗎？你要空波翻啊！係咯空波翻，一波同2波之間。係啦，可以開始啊！呢度 OK。你唔好俾咁大油啊！你唔俾咁大油都開到車㗎。你而家試下入一波先，入一波先。咩啊？做咩啊？你都冇攞10幾多件。我有啊，頭先有。冇拉到嚟啊！你轉翻空波先啦。你開咗塊鏡先，開塊鏡。有冇空波先？一波同2波之間先，一波同2波之間。即係踩落去啊！一波同2波之間你自己揾。係啦，跟住又上咗車先啦。打10幾多字先？呢度叫幾多字？打10去。入啊！係咪一波可以行晒？咩啊？一波係咪可以行晒呢度？可以，但係你都要轉波。你一波試咗先咯。我驚冧車。咩話？我驚冧車。得㗎。一波你踢佢上去咯。係啊，入咗㗎啦。你慢慢衝嘅，咪先，你唔使咁勁，你唔使咁勁，停。我嚟。OK，要等陣啊！我要數把尾咗。哦，冇事，可以開。可以開。哦，係。喂，黃雀，你記得，不如我教你一次先。我唔會開車住啊！你一定要識開車同停車。你慢慢嚟，唔使急。首先着車先。哦。好似。首先整咗呢個先，剎架，跟住入波。其實你揾到個摩擦點㗎，摩擦點，因為呢架車好大力啊，就咁樣揾到摩擦點去啦，收晒停。你試下咁樣先啦，收晒停，咁樣先，跟住揾翻個空波出嚟，空波揾翻空波出嚟，你咁樣先啦。你一定要識得停先啊！你唔好識得開啊，開冇用㗎，知唔知啊？自己試一次，記住落好個剎架，落好啊，先慢慢嚟。總之隻 M 波呢度做有得睇啊，最簡單。試一次先，慢慢嚟，唔使急。
停車，自己試下停車。係啊，又着車啊，將車拉落去，係拉落去。跟住起咗步停翻車，起咗步等下試咗幾次先，跟住有信心至兜圈。但係點解佢成日都咩話？多架車嘅？你咁咪你冇俾油，俾住油往前，跟住就去噶嘛，仲有車先。所以你要試幾次啊？你要試幾次先㗎？唔好俾油住啊！你慢慢。但係入咗一波，慢慢放幾多支架車會自己流嘅。所以要俾住少少油，掂住小油門都係直行先，夠力就轉2波。但係你而家就1波停車，1波停車試幾次先啦，好唔好啊？試到有信心先啦，自己嚟啊！你一定要試幾次，1波停車，1波停車先啊！如果唔係頭先係咪得啊？唔得，因為死咗火。即係即係轉翻 neutral 嘅 L 停車。唔使1波停車得。但係我哋頭先一波停車佢咪死咗火？你有冇揦實幾多指啊？有啊。再試多次啊！但係頭先放咗幾多指喎？放咗幾多指行晒，跟住要揦低幾多指停車啦？我攞低先停啊！可唔可以調翻去嗰邊啊？好啊。但係一轉彎架車好重。一轉彎架車好重，因為你冇俾油咯，要掂住油門啦。依家完全唔同嗰啲㗎，知唔知啊？轉翻彎啦，轉翻彎啦，夠直啦，條路夠直㗎啦，夠直㗎啦。好，你直路有信心先啦，知唔知啊？你起碼試幾次啦，試3次啦，1波停車，1波停車先，試到自己有信心先。記住有啲咩事，揦晒幾粒紙俾你啊，你就會停車㗎啦。一開完車，一順嘅話就停車，唔使咁大油門，唔使咁大油嘅，再細油啲，再細油啲，油啲個人油啲，唔使急，一急就死㗎。我幫你撻車。自己嚟，唔使咁勁啊，千祈唔好勁。跟住舐嘢㗎，會舐嘢㗎，以後冇得玩㗎。記住唔好扭油，掂住少少油算㗎，掂住少少油停車，掂住少少油停車。記住，嚟啊！揾咗摩擦點先，鬆晒油門，係啦，停車。揾翻啲車，揾翻啲車先，揾到撩頭，揾到撩槽啊！落晒㗎。掂唔掂？掂咪再嚟，做成個做晒出嚟。
哦，唔你入咗一係，波，我嗨到入咗一波我嗨到入咗一波啊！係啊，唔得啊，唔得啊，唔得。所以唔係啊，其實你要揦得幾粒子㗎？其實你揦得幾粒子會穩陣啲。即係唔係好揦住？係啊，係咪都揦住穩陣？咁但係我轉彎架車好重。轉彎架車重，因為你仲未識咯，仲未人車合一咯。喂，你使唔使轉咗彎先？我同你轉咗彎先，直路先。又係咁樣練咗先，咁不停係咁練，練到自己有信心先。自己有信心先至轉，慢慢至同我講話轉二波。而家未有信心就唔好講啦。就開車停車，開車停啫。嘗試下掂住少少油門轉咗彎停車，知唔知啊？掂住少少油門，冇大油啊！大油死嘅話俾你聽啊，一定死。有咩事啊揦晒，當照落西架，照落西架，帶住鏡的紙照落嗱 ，OK 啦。落唔到，慢慢聽啊。好 OK，係咪有信心先？有信心，成數動作做俾我睇啦。你睇我點推啦？揸喺呢度。上嚟啊！喺呢邊上。坐上去先啦。試下自己轉波先，唔好開車住，俾多啲機會自己轉波。因為而家直接睇到啊嘛。冇嘅。一波啦。唔係踢上去一波。踢上一波。冇喎，踢上冇波喎。因為未入啊嘛。我踢上冇波嘅喎。嗱，我而家你而家唔好開車住，你而家撻着佢入佢一波先，收起個踏先。你唔好開車喎，一開車佢過得計噶嘛。你着咗個車先啦。着。冇所謂。着啊！一波先啦，一波唔好俾油，唔好行啦，唔好行啦。你揾下摩擦點。一摩擦點樣行嘅喎？你摩擦點都要揸翻去打翻俾你，即係跳幾啲字，唔好行住。我一俾咗就行嘅喎。跳幾啲，跟住再得緊翻俾你，再打住佢。得啦，而家嚟啦。佢嚟未啊？你唔好理佢啊！唔使，你而家鬆幾啲字啊？慢慢俾佢少少，係啊，打實停架車，打實停架車。咁即係你未熟咯。再嚟過，你明白啊？想起跟住又停翻，想起又停翻，做一次俾我睇，一定要咁樣啊！又
又想起啊，唔使俾咁大油㗎。係啊，又俾啊，又俾啊。好，打實晒嘢，打實晒嘢。做咩你唔打實晒嘢啊？你打實晒嘢，佢咪唔會死火咯？即刻打翻呢個，打死翻咯。我唔明你講嘅。你我做一次俾你睇。做咩？喂，未得啊！需要自己要整啊！嗱，你做呢個動作俾我睇，過嚟啊！你唔過嚟睇唔到噶。一波，咁樣一波，咁樣先，知唔知道？而家試俾你睇。兩次啊！一個，係咪唔使離開地下？唔使。拿得慢咗啊！拿得慢咗。即係停之前一定要快啲拿。係啊。咦？咁樣算？哦，未開始。拿上去，做咩你攬唔實啊？嗱，快啲攬啊！但係點解頭先冇事嘅？頭先我都係咁樣慢慢起步喎。係啊，你越嚟越大意咯，或者隻腳咁唔得咯，做一次俾你睇啊！落車，睇住啊！一包。打咗幾多指示鬆發俾你，打幾多指發俾你睇㗎，睇住手，睇唔睇到？係呢隻快啲嚇，睇唔睇到？隻手好快嘅。唔得啊！一波咁啊，照嚟㗎。咩話？照行。唔好行啊！而家唔好行，佢未嚟，你唔好行。一起咗步即刻打實佢，一起咗步，你一放鬆少，一起咗步即刻打實。慢慢嚟啊，慢慢鬆，唔會死火啊。唔得啊！你都係。咁頭先我得嘅。你自己諗下先啦。你自己諗下，我做一次俾你睇啊。冇啊。頭先我得㗎。咁你空波先啦。腳車啊！俾少少油，沖幾多錢？少少得啦，唔得咁多。係啦係啦係啦，打死佢，打死！我係大油先得喎。
買少少油咯，少少油唔得。唔得啊！你要練啊！你落翻個西架翻嚟，推翻後面，推翻後面啦。落翻唔係，你落出嚟。爸爸做一次俾你睇。咁樣，推後面。開得車玩嚟㗎。冇啊，佢未嚟啊。自己做一次推後邊。你錯啊，錯。放晒。做睇一次啊！記住人哋做嘢你要睇住啊！沙比整起，放住，唔重㗎，明白？收住，點樣轉都得，點轉都得，知唔知道？明白？做起步先啦。起步同唔起步之間，你一定要識呢招，如果唔係撞死你啊！真係，明白？記住啊！冇油喎，你唔好理佢啦。記住揦呢個自動車啊，或者揦呢個好耐至停車得。知唔知？一嚟如果架車一行，即刻揦死佢，等一陣間至揦呢個得。咁啊。係咪啊 ？OK 啊？再試，就係呢種感覺啊！再哥。
落山架先啦，你先唞下，唞唔唞下？我試一次俾你睇先啦。順便我玩下你當。三波得，你睇住三波點做？喂，睇住啊喂！唔係入去。我未落。先。得唔得喎？入車先啦。轉咗個彎之後，如果睇得唔得？叫少少油，少少油，少少好啦，少少好啦。多少少，多少少，慢慢鬆。你鬆得好快啊！你一係唔得啊，唔得啊，你唔得啊，你褪後先。你係慢車都係唔得，你要慢車要搞一搞慢車。你褪一褪後先，褪一褪後先。係咯，你睇。我嚟咯，我嚟。褪後先。OK。得，放手。呢度唔有去咁快。呢度可以。係啊。呢度可以。係。出嚟啦。真係咩啊？
再做翻頭先個動作啊，係啊，你頂唔頂得順啊？係啊。咩啊？你做咩唔轉彎嘅？你轉唔到啊？唞下，冇冇信心啊？我驚跌啊！係啊，你驚跌就唔好啊，縮縮佢啦。你唞下先啦，你唞下先，頂唔順啊你唔好死頂啊！你飲下水先嚇，你好似沖涼咁樣。轉翻空波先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仲有好耐喎，有好耐有差唔多15-20分鐘咯，冇所謂嘅。你俾佢唞下先喎，如果佢真係去死喎，真係係啊。點解會自己有聲嘅？高調。佢散熱啊？係啊。不如你做完嘢先啦，佢唞到咁上下再揾你好唔好啊？冇事啊。因為真係頂唔順啊，佢驚。好。係啊。你就去反跑。入咗二波喎，記住咁樣停車，跟住空波。
你除咗你點樣兜啊，兜到呢度咁樣停啊，跟住再開車啊。咩啊？你冇拿幾粒子啊？我有。係咯。唔係啊。頭先你話要放幾多支先揾到喎？嗰個。你唔係放晒啊，係少咁樣。嗯。好少。哇！你真係好似倒水咁樣喎，真係。好似係啊，好似。係少啊，係啦，要咁樣揾㗎呢啲。嗯。得啦。咦？嗰個水箱入面用咗。我都係用咗加埋嘅，但係呢個係
一少咁樣啊，咁樣鬆一鬆，咁樣鬆一，咁樣鬆一鬆，係啦係啊，係啦。你繼續練啦，我幫你推啊，我幫你推到直先啦，我幫你推到直先，慢慢練啦。OK，又繼續啊，你頂唔上出聲啊。得㗎，我都係咁啊！我幫你揸住架車啊！你等我啖，等我啖，點啊？唔使啊 ，OK。你帶翻頭盔入我，如果我繼續兜。
呢部車喺度熄咗匙，跟住喺度唞，係嘛？你坐喺呢個嗰度唞得㗎啦。係啦，係啱。OK。
一波上二波嗰陣時去咗 neutral 咁點啊？一波上二波大力啲啊！一嘢踩落去。點解咁啲我啊？嗯？咩啊？嗱，咁樣一陣間咧，你喺嗰邊，你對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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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，對面稱翻起依架嘢，係，喺等，預備，一、二，垂直個車頭，個車頭要直嘅，即係低一，好，嘥架，得唔得？跌尾嗰部添，死咯！殺唔殺到俾你咯？如果殺到俾你，就繼續玩。得啊！我試下先。呢啲冇事啊嘛。通過。
意思。有時搖下架車，真係 OK。有時搖下個尾咯，有時搖下個尾碌嘅啫。你除咗手套俾我。練起步，練起步，練起步啊！跳幾粒子應該慢練幾粒子，唔係跳起步。想去同埋唔去之間停車，你當想去車，跟住有個人行過你嘅啫，要停車，知唔知啊？過嚟啊！OK， 唔得。我放咗。你要控制下自己，得㗎啦，差唔多㗎啦。同埋都唔需要咁挫啊，因為基本上你揦實個幾粒子架車，因為你隻腳仲喺度，架車已經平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OK， 嚟多次，做多一次，跟住就開車啦，自己玩啦，做多一次啊！係啦，咁嗰道理。係啦 ，OK， 點啊？自己玩。多啲停車啊！
轉翻，即係你唔好依個位逆時針，因為你架車失控咧，呢把等於你把刀劏開你，死得好慘。咁應該咧，而家唔係唔玩嘅，係調翻轉咁樣，即係順時針嚟呢度，頂唔頂得順？即係咁。係啊，你而家揸翻過去，你而家慢慢揸翻過去換人，你唞下先得唔得？定喺呢度我揸翻過去？好。咁你兜出去，唔好逆時針咯喎，兜出去，總言之唔好逆時針過去啦。你可以兜翻出去咁樣離翻入翻嚟，俾翻我。好啊。咁樣唔得，唔好咁樣。咁樣你一陣失控咪砰一聲撞落去，咁咪死得好慘。調翻轉，你得㗎，你而家嘅功力兜翻出去少少唔緊要嘅，知唔知道？
先有第二次衝擊啊！呢啲叫做。喂，你唔得啊！你唞下先，等我嚟落車，你落車先，落車。熄機。